嗱，今日咧天氣就好適合搞戶外活動。不過咧，我不嬲咧都係成吉思汗個細佬，成身大汗啊！咁啊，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啊，件衫已經濕晒啦。咁啊，今日究竟去咗一個咩活動咧？就係平治香港搞嘅叫 BAM 呢個活動。咁 BAM 係咩意思咧？咁我都有問過佢哋嘅。咁咧佢話 BAM 咧只係一個聲響嘅效果啦，哇！即係好精彩咁嘅效果。係啦，咁咧就冇乜特別意思嘅。咁啊，不過我喺現場睇咧，我見啊都幾多嘉賓喎，幾多來賓喎。咁啊，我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嗱，現場都真係相當之多人啊！咁究竟成個活動有啲咩玩咧？咁啊，我啊陣間會四周嚟行下嘅。咁啊，見到有啲咩精彩嘢咧，再同大家報道。咁咧喺我身旁嘅咧就係 MB 香港代表阿 Samson 你好。喂，你好。我哋今日介紹啲咩啊？我哋今日其實咧就有一個 event 咧，就一個嘉年華會式嘅 event 嘅。係。咁我哋就邀請咗我哋好多客人啦，好多來賓嚟嘅。係。咁當然我哋都有個主打嘅 A Class 喺度啦。係。咁啊，我想問下今代 A Class 我見個改變都幾大喎。係。咁首先個車大咗啦，亦都長咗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一個系統叫 MBUX 嘅。係。咁呢個系統咧就有少少似啲智能電話咁樣。你入一個講一個指令咧，佢架車就會幫你做某一啲動作，譬如將個冷氣校到某一個溫度啊。另外譬如汽車廂裏邊嗰啲氣氛燈校某一個顏色啊。電台轉台啊，轉去邊一個你想聽嘅電台嗰度都有。係。哇！我見個儀表板設計好靚喎。係。咁咧另外咧就根據翻客人嘅需要啦，會有一個大啲嘅儀表板。另外咧嗰個中控台咧亦都會有一個大啲嘅 screen 嘅。係。亦都係一個 touch screen 嚟嘅。係。咁目前香港應該有啲咩型號啊？香港我哋會有200啦，同埋250嘅。係。引擎分別係？引擎咧就係呢個1004cc 啦。係啦。咁另外咧就有250嘅 engine 嘅都有。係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成個內籠裝潢咧就好似我頭先講啦，喂真係絕對值得買喎！我見到你睇啲設備幾好，係咪成架車豪華咗好多啊？咁咧陣間咧，我仲邀請到咧有 MB Hong Kong 嘅同事咧，會示範翻咧嗰個 MBUX 啊，即係嗰個聲控系統咧，係點樣用法嘅。咁你見到啦，手寫板啦，因為你見到呢個無線插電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且咧啲冷氣掣嘅設計咧，都真係靚過上一代好多喎。不過我啊真係中意嗰個風口啊。咁咧特別有埋呢一個氣氛燈。咁大家依家見到嗰個 mon 咧，就係頂級版嚟嘅，就2個大 mon 嚟嘅。咁軚盤方面咧，呢個係頂級版嘅軚盤嚟嘅。咁啊，如果資料冇錯嘅咧 ，A28 型號咧係需要加錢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平底嘅設計啦。咁好似我哋啲肥人咧，嗰個大髀啊真係比較粗啊。咁啊有呢個 D 字型軚盤或者叫賽車式嘅軚盤咧，咁啊嗰個空間感咧係會好咗好多嘅。你見到哇，呢度都有一攬手指啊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嗱啲按鈕啦、質感啦，哇呢個金屬嘅喎，非常之好啊嚇。咁啊有呢個撥鍵操作啦。嗱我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呢個係個撥鍵操作嚟嘅。咁同埋可以省卻咗嗰個聲音輸入啦。咁我就直接撳呢個鍵，咁佢就可以幫我做嘢啦。見唔見到？座椅設計咧，以我呢一個身形咧坐落去咧，我都係覺得非常之舒適嘅。而且咧，真心講，我成日都話啦，我啲雙膊手身形咧，啲凳咧有陣時係唔夠包住我嘅。因為我背脊真係比較肥啊。咁但係呢張凳又冇呢個問題喎。嗱，咁啊頭先我就係坐前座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去後座啦。入咗嚟後座之後咧，嗰個空間感啊，嗱，前邊嗰張凳咧，嗱，我成日都好強調啦，我係5尺8寸半。咁我校完頭先前邊張凳啦，咁我依家直接坐咗嚟後座啦。咁啊，空間係咁樣嘅，叫做一個拳頭位啦。頭部嘅空間都係大概一個拳頭位啦。凳背嘅設計又唔算好直喎，都 OK 喎。舒適感都唔錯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始終 A 仔咧都係入門級嘅揭背車咧，即係喺呢個品牌入邊。咁啊，但係如果已經有咁靚嘅設計咧，
我都真係俾幾高分喎，因為暫時嚟睇我都覺得好吸引嘅。咁我睇下遲啲啦，如果遲啲香港安排到測試咧，再同大家再詳細報導。多謝大家收睇。你好 ，Benz， 開啟天窗。好，有呢個系統就叫做 MBUX 系統啦。你好 ，Benz， 請調氣氛燈為藍色。咁佢本身係紅色嘅，佢而家會透過嗰個功能就可以變做藍色。咁仲有冷氣。你好 ，Benz， 關閉冷氣。好，頭先本身嘅 AC 咧，佢係着咗紅燈嘅。咁我叫咗佢關閉之後咧，佢個紅燈就唔着，咁咪得風嘅啫，冇冷氣嘅。好，你好 ，Benz， 調收音機 CR1。好，咁佢又會調咗個頻道噶啦。你好 ，Benz， 你好 ，Benz， 開啟閱讀燈。呢度係啦，你見到有光出嚟嘅。你好 ，Benz， 關閉閱讀燈。閱讀燈關閉。好，